見到我真係啊，而家個皮膚你見唔見到啊？係啊，瘦咗又靚咗，係啊，瘦咗靚咗啊！咁所以解鎖我個減肥成功之謎。我覺得太成功啦！半年前係啊，半年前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塊面圓碌碌，你隻手啊個手臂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好富睇，好富相係咪？係啊，眼都大咗，因為咧你瘦嘅時候咧，你啲脂肪會包住你隻眼。係啊，我真係覺得係啊，真係咧。我冇話特別去點樣去減食咯，係咯，我淨係晏晝 replace 咗一個代餐，係啦，跟住夜晚我都係正常飲食，但係咧原來你嗰個去濕粉咧勁有效，真係好有效。我半年咋，你睇下頭先個。同埋我而家，你睇下我個樣，你睇下下巴出晒嚟啦，係真係出晒。我你瘦開咗，氣色唔好，係你依然氣色好，係啊。如果有啲咧瘦得唔健康，或者你真係咩嘢都唔食嘅話，你瘦得可能真係快嘅，但係你嘅氣色係好差好差。係啊，真係躺住瘦啦，真係啊，我真係試過，真係飲咗半年啦，半年啦。當我哋嘅年齡慢慢增長咧，你嘅代謝真係唔似你後生嘅時候，少食一餐兩餐咁樣我就瘦，唔會嘅。就算你食少食好多餐，你呼吸都肥嗰啲啦。即係飲水都會肥。我想講飲水嗱，你可能初飲頭1-2個月個功效低啲。但係咧好搞笑喎，你要堅持。嗱，我過來人身份我係好有說服力，我真係你頭1個月覺得冇乜反應，你會覺得係覺得好。第2個月開始有少少變化，到第3個月咧開始就有落磅嘅情況。我發覺咗我自己，即係可能每個人體質唔同，我去咗第3樽度啦，係啊，就開始落磅，啦。我會覺得咧個人會氣色係好咗，係嘛？係啊，未食之前真係經常着住大套衫周圍走，係喎，真係。我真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全部衫都着唔落，我真係着唔落，真係經常着大套衫，身體多餘嘅廢物排咗出嚟。而呢個邊個係嗰個指揮官咧？就係我哋嘅脾胃。我哋呢個咧就會俾你嘅脾一個 signal，你係時候做工啦，呢啲係好嘅水啦，咁樣你幫助我保留住養翻我嘅皮膚啦。如果唔好嘅水，咁樣你就幫助我排咗出嚟。完全都係中藥成分啦，而且頭先我講咗啦，除咗祛濕嘅中藥之外咧，我哋另外加咗桂枝。桂枝嘅話就譬如幫你嘅身體生一個柴火，一個抽濕機。當你脾胃唔好嘅話，你出現咩症狀？當你濕氣重出現咩症狀？成個人攰賴賴，瞓極都瞓唔到。睇下都可以啦，真係睇下。而家我呢個樣，你見唔見到嗰個分別啊？係咧，飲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我諗我飲咗2個幾月，接第3樽啦，個人輕盈咗。係啊，我就覺得輕盈咗，冇咁濕重，同埋我自己知嘅，你撳去個大髀啊，係啊，好容易會回彈翻啲肉。如果唔係，我之前係撳落去係回彈得好慢咯，我就知道嗰係濕氣重咯。係之後咧，我覺得你個新陳代謝都會快咗咯。呢個成分我見到有呢個係薏仁、粟米酥啦、茯苓啦、白術啦、桂枝啦、甘草啦、陳皮等等。係啊，同埋佢呢個好溫和嘅喎，呢個都係。好啦，我真係 record 我呢一個禮拜嘅跌磅記錄俾大家睇下。每斤咁樣嘅湯羹啦，你就係啦，平羹3羹，杯咗沖少少零水，跟住我半杯倒咯，半杯倒係啦，咁樣嘅份量嘅水，係啦，跟住沖暖水，跟住攪勻佢啦。Yes，攪勻佢就咁。我飲完之後我就翻工噶啦，好方便，唔需要煲喎。餐後都 OK。但係好似我今日咁有肉有菇有菜，少少澱粉質，係啊，少少半碗仔飯咁樣樣咯，係咯。OK 啦。但係早少少食，我7點前一定完成，7點零鐘一定要完成晒。其實都係我成功可以減到咧。呢個功不可沒，真係係啊，真係啊，同埋我有配合埋呢一個。Yes，除咗係祛濕之外咧，呢個係針對性清除啲啦，或者上廁所冇咁順暢嘅話咧，就建議配合呢一個啦。呢一個我哋叫草本清腸，呢一個咧就加咗當歸嘅成分，係幫助我哋咧蠕動翻我哋嘅腸。因為有啲人係氣血太虛啊嘛，係唔得蠕動嘅腸，所以呢一個嘅配方咧係增加腸胃嘅嗰個潤度啊，然後增加佢嘅蠕動。呢個我哋係點食咧？係夜晚臨瞓之前食。臨瞓之前食3至羹，你第2日朝頭早就好暢順啦。如果我哋積聚咗太多便喺身體咧，其實會形成毒素。係啊，會有毒素㗎。所以點解啲人話點解你皮膚又白咗又靚咗啦？其實我都係用普通護膚品，唔係話點樣樣，我都係用呢食呢一個啫。夜晚食咯，譬如話我臨嗰1-2日已經冇廁所去，你又搭配呢一個，即係正常係要晚晚都要，日日都要有㗎嘛，日日都有。咦嗰日冇喎，咦我就夜晚飲完，第2日你就一定有。但係佢唔係咧。賴嗰啲，唔係，係啊，地飛啊嗰啲啦，放題嘅話就一定。你一定要試呢一個啦。你第日咧，你試完之後，你第2日咧，你好似覺得感覺會輕身啲咯，你唔會有咁多宿便咯，而且冇咁罪惡。係啊，冇咁罪惡啦，呢個真係3個月就飲3支。係啊，呢個咧我就可能3個月飲1支。係啊，可以咁樣配搭。我覺得咁樣配搭咯，配搭同我一樣。係咪都係啊？